蚊嗰啲維維。誒，食飯喎。你都傳咗俾我啦，師生話你都有感冒。冇啦，貴啦，貴啲。你傳染咗俾我啦已經。我恭喜你發貨。真係。我聽唔翻啊！啊，先人唔開，開啲好運啦！你唔開咧，你下頭氣啊，而家已經。頭先啊，我打冇啦。係你傳染咗俾我，之前叫你戴口罩又唔聽。傾到少咯，口罩戴咩口罩啫？咁煩。咁你唔好食飯啦，你食。唔使戴啦，唔使戴，嗰時都係唔使。佢哋都係偷偷哋佢翻唔到香港。